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2026年整全心靈醫治年會。今年年會我哋嘅題目係我所看見的未來，急劇變化時代的連結與重建。所以今次我哋好高興咧，去請到嗯，廖耀全博士同我一齊分享。李博士你係好好啊，因為我覺得你係係啊，好耐冇見，我哋係啊，我哋係。我開心，係啊，你係我哋係啊，以前一開始，你記得我哋一開始做年會時，你就係我係啊，哋嘅講員支持我哋。咁而家咧，你喺溫哥華啦，但係你都繼續支持我哋，好多謝你啊！唔好客氣，我係講完就已經講完咗啦，OK，係啊，我哋今年咧，我哋就會同你一齊講呢個題目，第三個係講座叫做咧，連結與重建，活出超係，越生存的生命力。咁咧呢個嗯講座嗯咧都好重要，因為咧我哋即係希望能夠而家面對我哋呢個咁樣嘅，我哋叫做進入 AI 時代啦，我哋好多係變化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去面對呢個生存喺呢個咁樣嘅新嘅即係新嘅嗯，社會結構環境當中咧，即係好似我哋老一輩嗰啲，我哋已經唔再係嗰個年代，係啊，所以咧我哋啲過氣㗎啦，我哋係啊，過氣咁所以我㗎啦，想睇下你可唔可以同你分享下你，即係你會同我哋講啲咩，點樣幫助我哋能夠活出超越生存的生命力咧？哦，好啊，都好期待咧，同你再次拍檔啦，真係好開心啊！咁呢個題目咧，我覺得好有意思啊，特別咧我就喜歡嗰個嘅連結與重建嗰個題目啊。咁但係我就更加喜歡嗰個嘅，即係點樣咧係活出嗰個唔單止係生存嗰個嗰個活力啊。咁即係如果話生存咁，即係好似即係逼不樂無奈咁樣，即係喺度 survival 咁樣嚇，好似即係我哋即係唔再唔 survive 咧就冇噶啦，係咪？咁事實上頭先你都講咗啦，我哋呢個時代咧就逼到我哋唞唔到氣啊嚇，即係呢個 AI 時代咁，日日咧都變咗啲好多新嘅嘢。咁我哋以前咧就相對嚟講好慢噶嘛嚇，咁所以咧而家咧即係唞唔到氣啊，上氣接下氣，咁同埋咧有一個感覺咧係即係好似被淘汰咁樣嚇，即係我已經即係啱啱退咗休啦，所以即係嗰個感覺咧就係以前係追唔上，而家就直情好似被淘汰嗰個感覺。咁我諗但係咧即係我自己成日都同人哋講咧，我退。我係唔係退咗休，而係退咗任啊！即係意思即係話咧，我喺而家呢個狀況當中咧，冇一個嘅固定嘅職位啊，但係咧我能夠咧可以用我嘅經驗啦，用我嘅一啲少少嘅學識啦，咁咧就繼續咧嚟去唔係淨係生存生存已經唔係一個問題啦。如果即係從經濟嗰個角度咧。咁但係咧就係做一啲有意義嘅事。咁我諗點樣去唔係淨係生存，就係要活出有意義嘅生命咯。簡單嚟講，不過我希望將來可以詳細啲同大家交代。係，好啊好啊，好期待聽你講下點我樣我我其實去能夠。聽你講係啊，唔係啊，我哋一齊，因為咧，我係係係覺得咧，即合係你作合作，有好，因為你有好多即係屬靈操練各方面嘅背景咧，你記得係你都有係寫一啲書，係係將心理學同埋聖經去整合一齊，所以我覺得冇錯，你喺呢方面咧，好好可以幫佢睇下，就係話我哋面對咁劇烈嘅變化，唔淨止心理上，我哋要點樣去即係適應啦，喺信仰上、靈命上，我哋點樣去揾翻自己嘅係定位啦，係啦。咁我都好希望同大家一齊從呢個角度去分享，就係話，即係其實我哋當 AI 可以做得比人更快、更叻、更準確嘅時候，絕對係係啦，咁人我哋有咩價值咧？係咪？咁我都係咯，聽到一啲 YouTuber 講就話，以後咧就全部都係 AI 去揾嘢揾食㗎啦，你哋個人咧就坐喺度行嗯行企企食下飯就得㗎啦咁啊。嗯咁我心諗哇，咁嗯嗯，我人變咗行企食下飯之後，我哋好似冇價值咁樣，係咯，係冇價值，因為我哋而家好多係咯。時候都係咁講嘛。唉，我今日咧就睇下我做啲乜嘢啊，得到咩獎被 啊，AI 取替咗，係啦，係啦，我哋有幾叻啊，幾多成就啊咁。
以後都唔使啦，全部都 AI 幫你。嗱，你屋企有個 AI 得噶啦，乜都幫你做晒家頭細務吓，要買乜嘢做乜嘢都幫你買埋。係係叫佢控制埋個經濟點安排，佢就幫你安排埋啦。咁你又唔使去屋企做嘢，工作都唔使噶啦，可能淨係翻去即係睇下乜嘢咁，了解下情況，望下咁啊，哦，不得啦咁。咁我哋係係點樣去能夠活得有意義咧？好似頭先你講呢個題目。係係我覺得即係呢個係，都係好重要一個嘅，我哋要裝備自己啊！即係我咁冇錯，裝備自己嘅時候咧，即係我哋以前嘅生存嚟咧，就係話哦，我要勤力啲，我要做啲成就啲，我要出眾啲，嗯，我要咧係揾多啲錢，咁咧我就係有價值啦。即係以前大冇錯，家都係有個咁樣嘅背景啊，咁樣嘅文化，咁樣係係嘅家庭教導噶嘛。但係而家咧就唔係咯喎，第時唔係咁噶喎。但係其實我哋又唔知會點嘅，因為急劇變化啊嘛。我哋由而冇錯，家要將佢變成以後，但係以後係點唔知道。我而家點樣去 prepare 自己，我都唔知道，我都唔係啦，知道，因為而家都有好，即係而家咧好多人咧就發覺競爭性好大嘅，因為而家啲年青冇錯，人咧做斜動啊嘛，咁斜動，係啊佢哋會喺社交媒體啊、YouTube 啊，又介紹有啲咩嘢做自己啲嘢，咁但係呢啲嘢都好有競爭性嘅喎，係啊佢點能夠出眾咧？係咪？咁所以係啦，咧，我就係啊。係啊，我諗即係即係頭先你認好多嘢都係一個事實啦。即係我自己都身在其中，即係面對好多嘅挑戰，好多自己都好多問題。咁人哋又問我好多問題，咁當我喺度嚟去諗嘅時候呢，即係我喺講座咧會希望多啲同大家交代。但係呢，我自己覺得呢，即係其實每一個時代呢都會有類似嘅挑戰，只不過我哋而家面對呢就係所謂人工智能嘅 AI 嘅嚇。咁我諗翻我細嘅時候呢，睇住我爸爸呢就攞住個算盤啊嚇，而家都冇咩算盤，可能嗰啲年青人都唔知啊嚇。咁嚟去計數嘅，但計得好快嘅喎嚇。咁當然咧，我爸爸嗰陣時咧就開始Texas Instrument 啊、TI 啊嗰啲計數機啊，咁開始出現喎。佢嗰個時代，咁佢就好積極嘅。佢算盤就打得好快嘅。咁但係咧有呢啲嘢嘅時候咧，咁佢就當呢啲係新嘅工具咧，佢可以嚟去使用嘅。幫佢啊，咁結果咧，佢就仲早過快過佢啲伙計嚟去用咁然之後咧就俾佢哋特別買呢啲咁嘅器材俾佢哋用嘅，咁結果咧佢一路咧與時並進啊！我諗簡單嚟講咧，呢個時代咧，我哋面對人工智能，其實一方面咧，我哋真係逼得我哋埋牆都唔知，哇！佢哋諗啲咁快，咩都唔攞起個手機有陣時撳幾個字去問佢一啲嘢，哇！出啲問題即係答案咧，真係驚人快到咁但係咧就呢啲都係工具嚟嘅，能夠幫助我哋咧活得更有意義咁多嘅資料幫助我哋咁多嘅工具幫助我哋，咁所以咧我覺得就呢個唔應該係完全咧成為我哋嘅威脅嘅。咁就頭先你又講咗兩樣話心理學又靈修學咁即係好似咧，我哋將靈性咧就將佢即係四分五裂咁樣嚟去分得好仔細。心理學咧就係靈性之外嘅，咁我哋點樣去結合呢啲嘢咧？咁近年咧，我自己喺度諗咧，其實我哋嘅靈性咧，我哋嘅信仰咧，譬如我哋當中嘅聽眾咧，好多都係有信仰嘅。咁有信仰，即係呢個靈性，其實係咪即係同其他嘢唔同呢？或者調翻轉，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呢個靈性係包括晒心理學，包括我哋嘅知識，包括我哋其他所有嘅嘢，我哋嘅情感，我哋嘅咩？所以咧喺呢個嘅所謂重建咧，或者連結咧，就係將所有嘅嘢，我哋生命其實係好精彩嘅，能夠將佢咧嚟去連結埋，然之後一齊嘅嚟去發揮佢我覺得應該係淋漓盡致地咧發揮得更精彩嘅，所以唔使驚嘅人工智能
咁啊雖然真係佢有好多嘅database 啊，咁所以嗰啲答案係隨時出到嚟，有啲電腦好快噶嘛，係嘛？但係我哋人呢，係即係神吹一口氣進入我哋成日有靈嘅活人啊，我哋有個靈性咧，呢個係遠遠超過任何嘅 AI 嘅，係啦，係啊，好期待啊！因為我諗咧，即係喺呢個年代咧，即係可能我哋除咗你話，我哋要識得啲 AI 工具啦，咁與時並進之外咧，其實可能我哋更加要去了解到我哋自己人同機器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有個冇錯啦，我哋嘅靈性就係我哋嘅獨特，我是誰，我嘅價值嗰個源頭。冇錯，所以可能嗯，而家面對即係嗰個即係社會文化，即係嗰啲事情急劇變化當中，我哋更加需要去認清楚我嘅價值，唔係源自於我能做乜嘢，源自於就係我哋嘅創造主同我哋嘅關係。冇錯，冇錯，喺呢度，冇錯，我哋穩健咗自己嘅價值感，同埋穩定咗自己嗰個生命嘅一種 mission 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能夠跨越呢個絕急對絕對，劇變化嘅時代當中咧，我哋可以能夠跨越，並且活出超越生存嘅生命力。好開好，心，期待好，同你一齊分享。哎呀，我好期待向你學好，習咁大家一齊分享。咁我哋咧就，OK，會係2026年7月11號星期六早上香港時間好啊9點鐘，期待同大家見面，不見不散。，OK，好拜啊，真拜。係再見啦，係，拜拜。